之前我哋 Copycat Recipe 還原食譜整咗呢一個菠蘿包雞蛋仔，詳細嘅食譜同埋方法1、2呢都可以喺上一個短片嗰度揾到嘅。今次呢條片就會分享翻我用新嘅方法點樣去整呢個菠蘿皮嘅。咁有方法3同4啦。咁我覺得呢兩個方法係比1、2更加方便更加好嘅。方法3呢就係用呢一個擠花嘴，用呢個大嘅圓形呢邊啦，即係唔係擠花嘴嗰邊啦，去吸出雞蛋仔大小嘅圓形。嗱，咁呢首先我就用2張嘅保鮮紙啦，一張墊喺底啦，跟住將個菠蘿皮擺喺中間，最後就用另外一張保鮮紙擺喺面，跟住呢就揾個麵粉醬呢碌平呢一個菠蘿皮啦，然之後呢就用我呢個擠花嘴嘅圓形呢面吸出呢個菠蘿皮啦。咁呢個菠蘿皮呢，我係有事先放落去雪櫃雪15分鐘，咁就會容易啲操作嘅。如果你冇擺喺雪櫃度雪咗先呢，其實會難啲操作啦，因為佢會好軟好腍啊。咁你就會知道周圍都係。咁你見到我呢個情況都係啦，有少少黐粒粒，好似好難控制咁嘅。第一個都 OK，因為啱啱喺雪櫃度攞出嚟啦。第二個呢，開始，你見下想黐，但係佢黐住咗喺個白色嘅板上面，仲跌埋落嚟。最後呢，都係要逐個好小心咁樣擺咯，所以我覺得都係好麻煩。所以最好嘅方法呢，其實係方法4嘅。我覺得呢個方法係最簡單最快，就係搣少少出嚟，搓完佢之後撳扁咯。搣少少出嚟，搓完佢撳扁。如果你想每一個都係好平均好靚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搣少少出嚟，稱一稱佢，所有都一樣咁重呢，咁你嗰個出嚟個形狀就會係最一致啦，最靚啦。好，咁呢整完之後呢，個菠蘿皮就可以搽呢個蛋漿啦。咁呢，如果你想個菠蘿包個菠蘿皮靚啲嘅話呢，淨係搽呢個蛋黃嗰面啦。咁一樣都係攞去氣炸鍋度焗啦。1至4個方法，你最中意邊個方法呢？如果你有其他方法，留言話俾我聽啊。Thank you，拜拜。